片咧就係我哋第一次以 podcast 嘅形式咧去錄影嘅，係啦，咁咧我咧就叫做 Sharon 啦，咁其實咧我不嬲都係一個YouTube 嘅影片創作者嚟嘅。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嘅片嘅話咧，都知道我喺 YouTube 有另一個 channel 啦，就係 Sharon and Annie 為食女記嘅，係啦，咁我其實咧喺香港咧已經工作咗差唔多。我諗都超過10年嘅時間啦，咁但係嚟加拿大咧就大概1年半嘅時間啦。前年嘅7月咧就嚟咗加拿大嘅多倫多啦，咁就過嚟呢度旅居嘅。我可以話係一個好 June 嘅人啦，即係喺移居界嘅好 June 嘅一個人啦。我可以堪稱我自己為呢個加拿大移居界嘅 Super Junior 嘅，非常之 June。咁我都講下自己啦，我個名咧就叫做 Tiffany 啦。我嚟咗咧多倫多咧就3年半啦，就比 Sharon 多少少嘅。當初嚟呢度咧就係想試下離開下香港啦，因為咧我喺香港都工作咗差唔多6年啦，咁所以咧就想去下第二個地方咧，去試下體驗下外地嘅工作啦，咁可以當係 working holiday 嘅心態啦，可以話係。咁點解揀咗嚟多倫多咧？就係因為咧，我有一個朋友咧，佢之前咧就喺多倫多度成長嘅。佢就話啦，多倫多機會咧係叫做多過其他地方嘅。基於咧，我係冇朋友喺加拿大嘅，亦都冇親戚喺加拿大嘅，咁所以聽到佢嘅意見啦，咁我就覺得好啦，咁我都聽下你嘅意見，我就揀咗嚟多倫多啦。然後一留我就留咗喺度3年半啦，就係因為咁樣啦，我就離開咗屋企，咁就變咗咧就自己喺度生活啦。咁啊，簡直係覺得係港孩嘅茁創成長日記啊！我喺度。咦？咁我聽你咁講咧，即係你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呢度生活啦。但我同你嘅情況係唔同嘅。我嘅情況咧就係如果你有睇我嘅另一條 YouTube channel 咧，都知道其實我係同我嘅朋友一齊過嚟嘅。係啦，即係好彩有人同我一齊喺一個陌生嘅地方，好似重新生活。或者去探索呢一個地方啦。咁其實我點解嚟多倫多咧？就係本身咧就係我細佬咧同佢嘅女朋友係首先過咗嚟嘅，係啦。咁佢哋已經喺度生活咗差唔多成年半定唔知2年 around 呢個時間咧。過嚟呢度之前咧，我係有嚟過探佢哋嘅。咁我又覺得好似佢哋喺度生活都唔錯。咁而我自己咧不嬲都有個 plan 咧，就係話如果我可以有一日，我去一個全新嘅地方，我可以喺嗰度生活一段好長嘅時間，咁就好啦。即係擺低晒香港所有嘅工作啊、屋企人啊咁樣。咁但係咁啱就真係有呢個契機嘅，因為喺我嘅本身過嚟加拿大之前嘅工作咧，我就覺得其實係少少沉悶嘅，同埋冇乜挑戰性嘅，即係每一日都係做緊同一樣重重複複嘅嘢。咁我就同埋我都覺得我嘅工作咧開始已經走向一個夕陽嘅行業啦。我做啲乜嘢？我遲啲可以再同大家講。我係喺香港做啲咩工作啊？如果有機會有呢個 topic 同大家可以再分享下嘅。咁總言之，我就覺得自己好似冇乜嘢可以再進一步啦，或者我嘅人生入邊係咪每一日我都要朝9晚5咁返工呢？咁我就覺得不如趁自己仲係後生嘅時候去做一啲我自己想做嘅嘢。咁我就有同我個朋友講啦，大家講起嘅時候，大家都好對於呢一個 situation 呢都好一致，因為佢喺佢嘅工作都係講緊做咗10年嘅時間，接近10年嘅時間。咁佢自己都好想去改變佢嘅現況。咁所以佢就話：不如我哋一齊過嚟加拿大試下生活啦。反正即係我呢邊又有我細佬喺度，咁我哋就可以又可以互相照顧啦，同埋又可以試下，不如試下唔同國家嘅文化啦，試下佢哋工作嘅環境究竟係點樣啦。咁所以就把握住呢個機會，趁後生咧。就真係過嚟呢邊生活啦，係啦，所以我就係同朋友，我嘅 situation 就係同朋友過嚟啦。咁 Tiffany 嘅 situation 咧就係佢自己過嚟，即係佢好勇敢嘅。我不嬲都覺得咧，即係自己可以一個人隻身走嚟一個陌生嘅城市生活咧，其實係非常之犀利嘅。我覺得應該有唔少嘅聽眾都會係自己一個走過嚟嗰陣時，因為我so far我嚟到呢度都會識到朋友啦，咁跟住佢哋其實大部分當時都係一個人自己過嚟㗎，咁所以就即係大家都係咁樣
繼續喺度生活嘅。係佢哋我暫時識嘅朋友都未有人翻去住。咁所以我就覺得咁既然都行到呢一步，咁不如我哋繼續嘗試下，繼續探索下呢度咯。係啦，就唔同嘅同你嘅 situation。係。好啦，咁就講下我哋究竟點樣認識大家。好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好笑嘅嘢嚟嘅，因為呢樣嘢可以令到 Cheryl 會覺得有啲尷尬嘅。係幾尷尬。係啦，咁講下點樣識啦，因為呢，我呢就一直都喺本身而家呢間公司度做咗一段時間。咁呢 Cheryl 呢就係遲入職過我嘅，咁所以呢，佢呢就第一日翻工啦，而我呢就覺得有啲熟口面喎，因為我成日都會睇 YouTube 嘅，係啦，我係 YouTube 迷嚟嘅，咁所以呢，尤其是 search 加拿大嘅嘢啦，咁所以我就有啲熟喎，但係我又唔敢即刻去問你啦，言談中就傾偈，哦，原來你都係香港嚟嘅喎，咁係佢啦，咁樣，因為個名呢，直情係我喺 YouTube 度睇嗰個名嚟嘅，即係 Cheryl， 但係個樣又唔同咩？少少，即係真人嚟過上鏡係咪？冇錯。咁因為其實你個 channel 係同 Annie 一齊啊嘛，我嗰陣時係未識分你同埋 Annie 嘅。唔係嘛，我兩個都咁似，因為你哋都係有戴眼鏡。唔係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嗰陣時係唔係好識分你哋嘅，咁但係。咁我係你嘅 super fans 嚟嘅，都係。跟住好啦，咁我就去到因為第一日我哋就只係閒聊咁樣傾偈啦。同埋你教我點做嘢咯，即係話你咁樣做。咁又唔好話教。咁你 senior 啊嘛，我 junior 啊嘛。喂 Sharon 啊，咁，你首先咁做，跟住咁做。分享下啫，戴緊頭盔。係啦，我已經做咗小樹，你明唔明？我入咗間公司，佢已經係 senior 嚟㗎啦。我唔係。佢已經係 O 師傅嚟㗎啦。我唔係。係啦。咦？有個不速之客佢俾一個半嘅位你哋睇。係啦，就係 Tiffany 隻貓朝朝。係啦。間唔時佢都會可能會叫下或者會跳上嚟㗎。係啦，咁佢而家應該未 ready 可以見到個熒幕住先嘅。係啦，遲啲再介紹。好，咁我繼續講翻點樣識啦。咁然後我傾偈喎，咁啊同埋分享下點樣做嘢之後呢嘅第二日呢，你都係仲係喺我嘅附近度做嘢㗎嘛？唔係，繼續喺同你同一個部門做嘢。係啦，咁跟住呢，我就忍唔住問 Sharon 啦，我就話你係咪拍 YouTube 㗎？跟住，然後 Sharon 咧當時咧，因為我係覺得係佢啦嘛，咁所以我就決定真係要問下你本尊係咪你嚟嘅？本尊，但我其實我都唔知你係 Sharon 定係 Annie 嘅，其實。但係我嗰日我個名係 Sharon，唔係我嘅意思係啊，因為我第一日見完你之後，跟住我翻到屋企又再睇你嘅 YouTube 嘅，咁我就知原來你就係 Sharon 啦，咁我就咁樣，因為咁樣而記得佢個名叫 Sharon，因為我認人其實都唔係幾好嘅，即係認人個名係啦，我有障礙嘅咁樣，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即係問你啦，我就記得話你係咪拍 YouTube 㗎咁樣，跟住然後第一個反應 Sharon 嗰陣時嘅第一個反應係，跟住然後就嗌我唔好講咁樣，因為我哋嗰度有香港同事嘅，有其他香港同事嘅。係啦，唔好太張揚。係啦，好少咧拍 YouTube 嗌人唔好咁張揚嘅，因為通常都想接納一啲即係多啲觀眾。喂，係啊，我拍 YouTube 係咁樣咁，但係 Sharon 就唔係。好低調。係啦，好低調嘅。點知你想第二日翻工？喂，我拍 YouTube 請你支持下，follow 下我咁樣。都好啊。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然後因為咁樣就呢個原因啦，我哋就識咗啦。跟住我哋就間唔時，我哋可能晏晝啊都會傾下偈啊咁樣，跟住或者工作時候有陣時都會傾下偈啊咁樣，分享下大家咁樣嘅趣事啊咁樣，咁所以呢，就衍生到我哋大家都咁中意吹水傾偈，咁不如
我哋一齊開一個 podcast， 一齊傾下偈。同埋都知道即係可能多倫多都多，或者唔係多倫多啦，即係成個加拿大都多香港人。即係近年係移民或者移居過嚟呢邊嘅，咁我都覺得不如可能講下啲 topic， 大家都有興趣聽下嘅，或者你哋都有興趣聽下啲廢話啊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覺得同大家分享下啦，或者大家有啲咩感受啊，或者同我哋有同樣嘅感受啊，都可以喺樓下即係留言話俾我哋知，咁我哋就可以傾下偈啊咁樣啦。咁呢個亦都引致到點解我哋開台嘅，即係點解會做呢個 channel， 同埋即係我拍開係旅遊片㗎嘛，即係可能去玩啊、飲飲食食啊咁樣，係 Costco 啦就最出名，係啦。咁點解突然間想做一樣嘢？就係今年我覺得好似如果有新嘗試嘅話，都盡量去做咯。即係我都係嗰啲唔可以長期處於一種狀態嘅人嚟嘅，所以我覺得既然Tiffany 提出，不如我哋開台吹水咯咁樣。係咯。咁我覺得 OK 喎，呢個 idea， 同埋即係我哋嘅背景唔同嘛。即係頭先我哋有開始介紹就係我係一個好 junior 嘅人嚟嘅，咁佢咧就嚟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即係比我長啦，起碼1倍啦，係咪個時間啦？咁佢無論做嘢生活，佢都係比較長時間。咁我覺得我哋可能會有一個好唔一樣嘅睇法或者係感受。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開呢個 podcast 嘅一個好大嘅一個 contrast 係咪啊？係啦，即係有一個對比啊，應該話係啦，或者我哋可能有啲唔同嘅睇法，因為始終你當我新移民咁樣咯，即係我對一個地方嘅睇法可能同佢係唔同嘅，可能我感受到嘅頭1-2年係非常之美好嘅，但係其實 Tiffany 可能就係感受到吓唔係喎，好唔掂㗎喎，某啲位係啦咁樣，所以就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即係分享嘅咁樣。我哋都講翻我哋呢一個台點解叫做講乜論？係咪講乜論？係啦，點解叫做講乜論呢？咁其實呢，我哋係取自呢一個嘅廣東話嘅諧音嘅，係啦。咁其實理論上應該係講乜論嘅，係啦。咁講呢就係香港講啦，咁就係呢香港人。朝朝開始跑啦，開始追逐啦，大家就可能聽到有啲聲啦，但係都唔使理。係啦，咁其實咧就係取自廣東話嘅諧音啦。咁講咧就係香港啦，就係香港人啦。咁同埋咧，香港人要講啲乜嘢咧？就係講關於嚟到多倫多嘅一啲事情啦，可能係有趣嘅事情，或者係好嬲嘅嘢，係啦，有好多唔同嘅嘢都可以分享咁樣啦。咁我哋都想有一啲香港嘅味道喺入邊，咁所以就諗到呢一個名去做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嘅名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咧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因為咧資金有限嘅關係咧，我哋嘅設備係非常之簡陋㗎，係啦，你見到我哋咧連咪都冇嘅，咁但係唔排除將來我哋會購入一個咪嘅，就係咧係啦，當大家即係多啲支持我哋啦 ，follow 我哋啦，咁我哋就可以有多啲資金咧去採購多啲咪啊之類嘅嘢啦，或者打燈之類嘅嘢，你見我哋呢個背景咧，其實都係好簡單，即係其實 Tiffany 屋企嚟㗎，係啦，我哋咧埲牆，冇錯，我哋其實錄影咧都係咧我哋放工嘅時間過嚟錄影嘅，係啦，咁所以咧就真係非常之簡陋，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冇錯，同埋即係包容一下，係啦，可能收音未必好，可能聽到朝朝跑嚟跑去嘅聲音，可能聽到朝朝喺度嗌嘅聲音，係啦，朝朝而家望緊我哋嘅，喺度錄音嘅，係啦，咁所以就大家多啲包容啦，我哋自己再加購下啲唔同嘅設備咁樣。好啊，係啦，好啦，咁咧，我哋今日第一集。我哋講下今日第一集嘅 topic 係咩？係冇錯，就係我諗應該都係一啲老掉牙嘅 topic 嚟嘅。咁就係咧嚟到加拿大最接受唔到嘅事，其實都唔少喎，係咪啊？多啊！因為我哋始終喺香港都生存咗唔少年數，點解要生存啊？成長嘅環境喺嗰度生活咗喺一邊嘅生存，哇！你好辛苦喎，睇嚟你喺香港嘅生活，應該就掙扎求存嗰種喎。生活咗唔少嘅年份啦，咁所以其實好多嘢我哋因為轉咗第二個環境，我哋都會唔習慣咯。咁所以就變到有啲嘢我哋真係接受唔到嘅嚟到呢度。係，都真係嘅。係啦。咁事不宜遲啦，第一個接受唔到嘅嘢啊！我諗呢一個咧，我唔知嗱，我淨係講呢個 situation 咧，唔知適唔適合男性啦。但係總言之咧，就係適用於女性啦。係啦，就係咧。
女廁嘅問題啦，係啦，因為我冇去過男廁，我唔知道男廁係咪都有同樣嘅問題啦。我發現咧呢一度嘅廁所，即係例如公廁啊，包括呢一個嘅 TTC 嘅，即係我哋嘅地鐵啦嘅廁所啦，跟住同埋呢一個嘅商場嘅廁所咧，嗰條罅咧都好鬼死大嘅。係啦，咁我其實咧第一次有呢個感受咧，就係我啱啱落機嘅時候。喺機場。喺機場第一次去機場廁所，然後我一閂埋道門，哇咩事啊？我見到條罅係咁闊㗎，差唔多成 cm 厚喎，我諗應該有成 cm 厚喎。我就喺出邊等嘅時候，我就見到咧廁所入邊，即係透過嗰條罅，其實我唔係特登望人哋㗎，而係嗰條罅真係大啊！即係我係喺出邊等嘅時候，我已經望到，哇條罅好闊，然後我見到入邊嗰個人喺度屙緊尿喎，哇！我真係諗緊死啦，咁我喺入邊嘅時候咁點呢？即係因為如果你正常我喺出邊我望到入邊，咁入邊嗰個坐喺度嗰個人其實應該都望到我㗎嘛喺出邊，係咪先？另一次呢，就係喺呢個 Don Mills 嘅嗰個 Fairy Mall 嗰個廁所，嗰個女廁，咁呢，其實嗰條罅都係好鬼死大，又係同樣嘅情況啦。我喺度等緊嘅時候呢。我都唔係好想睇，但我真係見到入邊嘅女人喺度清潔緊個 pat pat 嘅，真係好驚！呢單嘢我真係接受唔到，係啦。咁同埋呢，即係我成日都會呢，好驚呢，我自己喺廁所入邊呢，都驚出邊嘅人會望到我嘅，所以其實理論上呢，我都會揀啲大格啲嘅廁所，即係如果有得揀嘅情況之下，點解呢？因為我坐喺入邊嘅時候，即係我喺入邊去緊廁所嘅時候，我可以側身多少少。哦，係啦，即係我避開嗰條罅，係啦，咁然後嗰個人就會望唔到入嚟咯。咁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我最接受唔到廁所嘅情況啦。咁另外就係咧，除咗側邊嗰條罅好闊之外咧，佢下邊條罅都好闊。係啊。即係點解？即係我本身我覺得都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咧就係直至到有一次咧。我就係去呢個 TTC 嘅廁所啦，咁樣即係有時真係忍唔到，你搭太耐，即係例如我哋由可能 Uptown 跟住搭到去樓下 Downtown，咁其實係講緊半個鐘頭喎，你即刻一出個有時候佢仲要死火中間，一陣間我哋再講佢死火嗰個情況啦，即係佢仲要死火，可能你成程車要45分鐘落到 Downtown，然後我梗係即刻廁所啦，然後我喺個廁所出翻嚟嘅時候，我發現出邊有個 homeless 啊！哦，哇！係啊，佢入咗 TTC 個廁所啊，好危險喎！好危險啊！然後我第一個彈起嘅諗法就係，喂，嗰條罅係足夠佢捐入嚟，或者佢耷低頭望咯。即係我唔係話我歧視佢，但係有時候呢，喺加拿大就係會除咗有 homeless 之外，亦都會有精神錯亂嘅人，即係佢哋會做啲咩呢？其實佢哋自己都控制唔到嘅。咁所以我時候都覺得都幾危險喎。萬一真係如果有個變態佬，佢入咗嚟廁所，然後佢喺嗰度捐入嚟，哇！真係好得人驚咁樣。係啊，真係接受唔到喎。真係我都好想呢，即係我唔知啦，喺度住咗好耐嘅香港人，可唔可以話翻俾我知呢？點解條罅側邊條罅要咁大啦，同埋下邊條罅要咁大咯？即係其實我都諗唔明點解。因為 privacy 嘅問題唔 suppose 係咁樣噶嘛，咁所以我就想，即係如果大家知嘅話，不如留言話俾我哋知點解條罅要做到咁大咯。係咯，都想知，我都想知。係有冇人知道點解？係啊，真係接受唔到啊呢樣嘢。係啦，咁你講起廁所嘅問題呢，我都諗起我啱啱嚟到有一樣嘢我係接受唔到嘅嘢嘅，就係呢，我覺得廁紙啊，呢度嘅廁紙呢係有唔同款噶嘛，咁呢，香港呢，我唔知你屋企用開3層嘅，OK， 我屋企用開4層添。Temple 維達之類嘅，我用 Temple 4層。係。咁然後嚟到呢度呢，因為我啱啱嚟到嘅時候冇中超，亦都冇咁方便嘅。屋企附近有一個西超嘅，咁我就喺西超買咗，揀個最平啦，因為呢度啲廁紙其實呢，比你想象中更貴嘅。其實當時我3年幾前嚟嘅時候，跟住我係覺得哇點解咁貴嘅？跟住咁我就揀個特價啦嘅廁紙啦，跟住之後，然後好啦用啦，哇！我人生中第一次見咁薄嘅，除咗喺日本嗰陣時都見過一次，台灣都有見過。因為我唔知係咪因為啲喉比較幼啦呢度，咁所以就變到呢啲廁紙呢係得1層嘅啫。
咁所以咧我都用過嚇。係啦，其實我哋公司而家都用緊一層，係有冇留意到？我係崩潰嘅。係啦，咁因為我又好驚自己隻手都會擁有啲污糟嘢啦，好容易其實，因為得一層啊嘛。真係試過。咪就係咯，然後因為平啊嘛，咁公司就對我哋好好啦，咁所以就買咗一層啦，跟住之後，然後又有紙碎啦。哦。咁然後你個 pat pat 就會哇有紙碎啦，跟住又抹得唔乾淨啦，係成件事係哇點解會咁樣㗎？跟住即係我覺得廁紙係一個基本嘅需求啦，喺我眼中，你都係啊。喂，對女仔嚟講係啦，係咪係啊，即係你諗下，你唔好講話你每日 daily 你要用廁紙嗰個情況，就算你每個月有好唔舒服嗰幾日，其實你更加用廁紙啦。係啦。你諗下過底喎。係啊，真係搞唔掂，我覺得即係嗰個廁紙薄嘅程度係咁樣啦，跟住然後咁你可能就會用多啲啦。係。跟住但係俾人知道咧，人哋就會同你講塞㗎喎會。跟住之後就變到，其實佢個廁紙已經好貴啦，你揀咗個最薄嗰隻啦，跟住之後你又用多咗啦，跟住之後然後就變到咧，你會買多咗廁紙咯。都係嘅，所以我寧願而家真係買翻正常嘅廁紙啦。我寧願等佢即係可能特價又一次過購入大量。我都係啊 ，Costco。係啊。係啦。係啊。咁就所以就變到我就呢樣嘢係我覺得我真係接受唔到嘅嘢嚟嘅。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都係女廁啦，女廁嘅問題啦，就係個女廁咧係冇蓋㗎。即係佢唔似香港嗰啲咧，佢有個廁所板咧，唔係廁所板，因為廁所蓋，佢咧可以，即係通常因為我沖廁咧，我係習慣會將個廁所蓋咧拍翻落嚟冚實佢，然後先再沖廁。因為如果大家有睇新聞都知道咧，就係如果你唔冚個廁所蓋咧，你沖廁咧一沖起咧就成個廁所都係你嗰啲屎啊尿啊咁樣啦，係啦細菌啦咁樣黐晒咁樣啦，同埋會噴晒你塊面度啦，你自己諗下啦係咪？咁但係呢度係冇嘅，你係揾唔到廁所個蓋嘅。然後咧衰在咧就係佢自動沖水，即係話咧你可能有機會去下廁所，唔知點解佢會喺度沖水嘅，因為佢覺得你喐啊。係啊，即係例如你喐一喐咧，佢就以為你係起咗身㗎，但係其實你仲喺嗰個位度喎。跟住咧就會自動沖水啦，然後你就死啦，好崩潰啊大佬，真係好恐怖呢個情況，都係即係廁所係好大嘅問題咯對我嚟講。當然佢個乾淨程度，我覺得呢度 OK 嘅，即係以公廁嚟講啦，我覺得係乾淨嘅，佢哋定期都有人清嘅。我覺得好似乾淨過香港添。有啲係。哦，如果你話 TTC 嘅話，係相對乾淨過香港嘅地鐵，或者西鐵站。係啊。所以因為佢哋我諗密啲清。係啦，佢哋應該係定期清嘅。同埋啲人都會有意識啲，即係去洗手間都會乾淨少少，正常地用洗手間咯，應該係。即係唔可以話佢係好勁嘅，咁但係正常咁樣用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廁所本身嘅清潔程度係冇問題，但係個設計就好大問題啦。絕對認同，係啊。講完呢個廁所問題啦，咁不如講下飲水文化啦。OK。好冇？咁咧飲水咧，我唔知道大家咧喺香港係點樣飲開水嘅咧？你？咪就係擺落嗰個水機度煲咯。係啦。咁呢度咧，其實加拿大啲人咧，佢哋咧係我留意到，我翻工嘅時候咧，又留意到咧，佢哋係直接開水喉飲嘅，係啦。咁你接唔接受到呢樣嘢？合乎國情。即係呢樣嘢，我係未習慣，我係到而家呢一刻我都習慣唔到嘅。其實我接受到人哋咁樣飲，我都得人哋嘅話。但我接受唔到我自己咁飲。我自己就唔會咁樣做啦，跟住我係會好誇張嘅，我都唔係誇張，因為呢度啲水始終係硬水啊嘛，咁所以都會用 filter 啦，跟住然後 filter 完咗之後咧，我就會煲水嘅，跟住煲完水之後我先會飲嘅，即係好似香港嘅 step 咁樣一定要煲水，跟住然後先飲嘅。但係呢度就係即係我見到我啲同事咧，佢哋係直接開水喉，跟住就直接飲，跟住然後我覺得哇好震驚啊！點解可以咁樣嘅？即係咯，我好口渴，去到絕境啦，可能我都會咁樣做嘅，但係我寧願即係我好老實講，我以前咧係單攤翻工啦，我係住新手村嘅，咁咧
我每一日咧，因為我都飲好多水嘅，我會孭2 lit 水出單攤咯。我就算我冇車㗎，其實我而家都會㗎。係啊，因為嗱，而家公司就好近你啦，公司係唔近我住嘅地方㗎。我每日就會帶一大樽水翻去咯。係啊，因為我飲唔到公司。我真係飲唔到啊，因為佢係有陣味啦。係咯，呢個係真係我哋本身嘅。我個 friend 話，如果冇即係啲水，如果就咁咧，有陣好似滑潺潺嘅嘢喺入邊咁啊，係啦，即係佢唔係一個好清爽嘅感覺。係啊，同埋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即係譬如我哋刷牙咁樣啦，攞水開水喉水啦，跟住一開始因為佢好多嗰啲嗰啲叫咩沉澱物啊，係，即係一開頭你會開水會係白色嘅，係你要等一陣佢先會冇咗，跟住。即係我哋香港係唔會咁樣㗎嘛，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咁樣，咁所以呢樣嘢都係我未習慣到，到而家我都未習慣到可以即刻開水喉飲咯。係啦。同埋咧，喂，你講起水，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啊！啲人話咧硬水咧洗頭咧會甩頭髮，你有冇呢個情況？我覺得有咯。你有冇啊？我冇喎。我覺得有啊，因為我有陣時喺地下會見到一執㗎。即係多過喺香港。多過嘅，因為本身啲頭髮都唔係柔順㗎啦，我咁但係有陣時我見到哇點解咁大汁嘅咁樣，即係咁樣嘅都有。你係講緊洗一次嘅份量好大汁？又唔係洗一次嘅，即係突然之間可能梳頭啊，跟住之後佢就咦點解油嘅？每個禮拜因為我都會清潔一次屋企啦，跟住會吸塵啦，跟住又有嘅咁樣，即係可能以前喺香港我唔使做呢啲。不過你好啲啦，因為你一個人住咧，你吸塵你都唔會見到哇好多頭髮。你知唔知我同我 friend 2個人係幾多頭髮？仲有2個女孩子。係啊，係周地都係頭髮黐線㗎，係咯，一個星期一定要吸一次塵咯。係啊，我都覺得係啊。係啊。就算你唔開窗咧，都好多塵咯，其實屋企。都真係啊。係啊，呢個。所以即係我唔知啊，可能男士會擔心啲嘅，即係男仔會擔心啲硬水脫髮嘅問題。係啦，但我暫時未感受到，因為我自己翻香港咧，或者嚟之前咧，我都有帶一啲即係可能你話護髮嘅產品啊咁樣咯，或者即係頭皮嘅產品啊咁。或者觀眾有冇介紹？介紹俾你係嘛？唔係介紹有冇啲咩可以唔好甩髮嘅？係啦，即係可能喺加拿大嘅你哋有冇啲咩方法咁樣咯？咁除咗呢個廁所之外咧，咁其實咧我就覺得我最接受唔到咧，就係喺加拿大嘅犯罪率，我覺得都頗高嘅。因為係真係嗱，我係同香港比較啦，或者同日本、韓國比較啦。咁我覺得呢一邊咧，我聽到嘅或者我睇到嘅新聞咧，係比較多關於打劫啊、偷嘢啊呢啲咧，係我唔知係我聽聞係近年發生得比較多嘅，因為呢度多咗啲移民啦。咁我都明白嘅，係啦。咁但係咧嗰個恐怖嘅程度咧，係真係一班賊佢哋可以直接即係蒙晒面啦，然後帶晒啲袋啦，跟住就衝入去間金鋪度咧，係夾硬搶啊！係直接就全部立晒咧，而中間咧係。當然啦，職員係唔會阻止啦。咁但係咧，中間嗰個時間講緊係可能5至8分鐘嘅時間咧，警察係未必趕到嚟嘅。係啊。咁可能因為呢度個地方都大嘅，佢哋過嚟都有啲時間，即係唔似話你話好似香港咁隨時有2個警察就巡邏咁樣啦，係咪？咁我都明嘅，但係就唔知點解即係好多呢啲咯，即係點解會有呢啲事不停發生咧？我覺得都可能同嗰個制度嘅問題有關嘅，即係聽聞咧，即係呢啲搶劫嘅人咧，都係一啲未成年嘅小朋友，咁然後咧佢哋可能拉完之後咧，都唔可以對佢哋做啲乜嘢，跟住又放翻佢哋出去，咁引致到咧係打劫金鋪呢單嘢咧係不斷咁樣發生嘅。咁同埋咧，另外就係車俾人偷啦。之前咧喺呢一個嘅 Fairview Mall 附近，好似話有一單咧，就係本身個賊係想偷車嘅。咁而嗰個車主咧係一個老人家嚟嘅，咁佢因為想偷架車，所以佢就殺咗個老人家。係啦，即係佢唔單止偷車，仲殺埋人。咁我就覺得就真係接受唔到嘅，唔知點解啦，即係我覺得永遠都捉唔到人，或者捉到人都永遠都冇一個懲罰。因為好快就放翻出嚟。係啦，因為都冇後果，咁我覺得其實對我嚟講係幾唔安全嘅，即係今日佢可以衝入金鋪偷嘢啦，咁他日會唔會真係隨便都打劫你咧咁樣？呢個都係我好 concern 嘅問題嚟嘅。頭先講到啦，即係都有殺人噶嘛，偶然都有啲槍殺案嘅。係啦，即係例如之前
最近期嗰單咧就係、我覺得有啲驚，就係、我成日去開一個商場叫做 Yorkdale Shopping Mall，咁嗰邊咧就早排咧應該係2個月前我諗。我唔 sure 啦，都好近㗎，就係、個巴士站嗰度咧，係突然間有個人咧衝上咗架巴士度咧，就攞起支槍就殺咗個人啦。係啦，咁係會有啲驚嘅，即係我會諗，哇，唔係喎，平時成日喺嗰度行街㗎喎，咁萬一有一日呢件事發生喺自己身上，哇，好驚喎！我想講，只係去買嘢啫。係啊，即係買嘢啫，我無辜㗎喎，我冇殺你全家喎，係咪先？咁即係你有時候你都會擔心自己嘅個人安全咯，同埋有時我搭車都會擔心，即係突然間你會唔會有個人就係咁樣呢？好似佢哋都係持槍係合法㗎嘛，係嘛？喺呢度。我都唔肯定。我都唔肯定喎，但係美國可能要嘅，美國好似係合法嘅，但係喺呢一度就我唔清楚啦。但係唔知點解都可以有槍出現啦。即係你話相比起日本啊、香港啊、韓國啊，其實好少發生呢啲事㗎嘛。即係我哋以前係好放心周圍走啊咁樣。即係金行打劫應該係我哋未出世嘅時候發生。即係係啊！我唔明係咯，金行打劫嗰啲。冇錯，係啦。咁所以我係覺得 ridiculous 嘅呢單嘢嚟到係啦咁樣，咁同埋我哋間唔時咧，我哋電話突然間會響alarm㗎。係啊，話唔見咗邊個？係啦，好大聲，係啦，有啲小朋友失蹤咗，又或者而家有個通緝犯走緊，佢其實喺邊一區犯案，咁而又發現嗰區原來係自己住嗰區。係啦，跟住你就會都驚嘅。都驚㗎，其實。咁所以第二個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啦，最接受唔到就真係犯咗得實在太多。我都好同意你呢個。我擔心，我唔想死住啊！係，即係講起咧呢個犯罪率咧，跟住亦都可以講下我哋其實喺 TTC 咧，我哋冇車啊嘛，咁所以通常用嘅交通工具都係 TTC 㗎嘛。咁 TTC 咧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㗎嘛。係啊，你啱啱都有講過，都喺 TTC 個洗手間都遇到過。精神有問題嘅人啦，行入嚟係男人啊，仲要我唔記得講啊，男人入咗女廁啊！嗱，呢個就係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好恐怖嘅，其實係啦，所以 Sharon 你喺 TTC 有冇遇過啲乜嘢嘅覺得哇好驚啊咁樣？周不時嘅，因為例如有時候咧，嗱冇事冇幹嘅時候咧，就係你搭車嘅時候會突然間有啲相連嘅座位咧。咁其實咧，佢就會有一啲 homeless 咧，會喺度瞓嘅，尤其是相連嘅4個座位同相連嘅3個座位，係啦。咁佢哋通常咧都會喺嗰度瞓覺嘅，係啦。咁冇事冇幹，咁佢哋就瞓覺啦，唔使理佢哋啦。咁而稍為有少少事嘅咧，就係佢會突然間大嗌嘅，行嚟行去啊，大嗌啊，你會嚇一嚇咁樣啦。嚴重啲咧，佢係會出手嘅。嗱，好彩地我冇經歷過，真係好彩，但係只差一點點嘅，真係。即係佢都有埋你身嘅。有埋我身。OK。但係佢冇出手。哇！咁嗰陣時佢係做咗啲咩？嗰陣時我係放工嘅時候啦，咁啊搭地鐵啦，坐喺度。咁我當時咧係因為我公司附近咧就係有一間大型嘅華人超市嘅。咁通常我放工嘅時候咧都會去嗰度買餸嘅。咁我就一抽二掕啦。咁咁啱嗰陣時咧，我個 friend 生日嘅，我就買多咗個蛋糕嘅。咁其實我係攞唔到，我就要坐2人座位，然後我將嗰個嘢擺喺我隔離個座位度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 feel 到有一個好怪嘅身影。其實你唔使 feel，你已經聞到啊！你離遠已經咧有一陣酸酸縮縮嘅味道，尿味咁樣啦。跟住然後你就斜眼咧就望到有一個人咧係你好清楚佢係 homeless 㗎啦，佢行緊埋嚟啦。咁然後咧佢嘅精神係散漫㗎。跟住佢係咧會企定一個位，即係佢行一段路就會企一個位，行一段路企一個位。咁佢就望住個人咯。即係例如我留意到佢咧，係因為我再隔一個位嘅座位度咧，有個女仔坐咗喺度。咁然後咧，佢行咗過嚟，跟住佢係望住個女仔。好近距離嘅。應該話我同你嘅距離咯。哇！都幾近喎。其實都望住。都幾近喎。咁跟住咧，我就喺度諗死啦，我走唔走咧？我當時個心就係有好多個諗法啦，我就諗緊如果我走，佢會唔會知道我係因為被佢走，跟住佢會追我啦？第二個就係如果我唔走嘅話咧，佢可能會對我做同一樣嘢。第三個就係如果佢同我，佢唔單
止淨係望住我，佢出手嘅話，我第一時間應該做啲咩？我應該逃走啊，定係我攞起個蛋糕掟佢啊，定係我攞我嘅袋去掟佢啊？係啦，我當時就好多呢個諗法啦。咁呢個係真係好驚嘅，同埋佢真係後尾真係行咗過嚟，然後真係咁樣望住我，我就心諗死啦，點算咧？呢個時候係咪合埋眼喎？我冇合埋眼，我點逃走啊？萬一真係發生咩事，當睇唔到。我係啦，我就係當睇唔到嗰下，我就係諗緊，如果佢真係喐手，我就出腳，我就硬佢㗎啦，真係。咁好在佢真係企咗喺我隔離，我諗大概1分鐘到望住我，跟住然後我係個心好驚喺度震，但係我又要扮鎮定啦。跟住佢又繼續行，佢見我冇反應，跟住佢就繼續行向前行，繼續去我再隔一個位嘅嗰個座位度望住另一個人咯。呢個真係好鬼驚，真係其實即係坐 TTC 咧就會遇到呢啲即係會啊唔同嘅嘢啦。我都有經歷過，但係我就冇俾佢搞我嘅。但係嗰陣時我都係喺蛋撻做嘢嘅，一放工翻屋企啦。咁嗰陣時架車咧咁啱就唔係好多人，咁同埋我嗰陣時啱啱嚟到冇攞，仲係戴口罩嘅階段㗎。咁所以咧就好多人都戴口罩啦，咁就遇着一個homeless， 我覺得佢係 homeless， 但係佢應該有少少精神問題嘅。咁佢咧就喺度行唔同嘅車卡啦，跟住行下咧，行到去我後兩格嘅車卡咧，我就望到佢，點解佢突然之間踎喺人哋即人哋坐喺度啦，正常，跟住佢就踎咗喺人哋前面喎，跟住然後就咁樣望住人哋啦，跟住然後突然之間幾秒鐘佢就掹住人哋嘅口罩彈，跟住哈哈咁樣喺度笑喎，跟住之後然後就有個人咧，我好記得佢仲拎住杯咖啡嘅，佢一嘢拎咗人哋杯咖啡嚟，跟住之後就飲啦，跟住然後就掉走咗周圍掉咁樣啦，跟住然後再行咁樣，跟住又行去第二度，跟住又見到有個人又有口罩喎，佢又坐喺人哋隔離，跟住之後又裝下人哋咁樣，跟住之後又彈人哋個口罩咁樣，哇！其實係好驚，因為佢好似行緊過嚟我嗰度咁樣，因為越嚟越近啊嘛，佢個車廂，跟住之後我就好驚啦，跟住我係忍唔住驚到係落咗車嘅，因為我唔〜即係費事再搭嗰架，咁睇下下一架，咁我都係等幾分鐘啫，睇下一架，咁佢繼續喺入邊，即係繼續做佢嘅嘢啦，而我咧就繼續，即係我等下一班車會安全啲咯，即係安全問題咯，其實係啊。但可能大家會覺得奇怪，點解即係地鐵會有 homeless 入到嚟啦？照計應該以香港嘅邏輯嚟講係，我拍咗卡我先可以入嚟㗎嘛。係啦，咁但係咧呢一度咧係有個筆位嘅。即係咧，唔知點解佢個設計咧就係我哋地鐵會同巴士站係有一個連接嘅，係啦。咁但係咧，即係地鐵咧，你就真係要拍卡先入到嚟。但係咧，嗰個巴士站咧係唔需要嘅。側邊有個位係佢隨時都可以入嚟。咁所以呢啲 homeless 咧就由嗰個巴士嗰個空位咧入咗嚟，然後穿落去地鐵落去嘅。再唔係就係一係就跟人入閘咯。係啦，即都有好多種方法嘅，因為佢跟人入閘嘅話，其實嗰部機會響一響，咁但係啲職員未必會。係啦，即係唔啱。係啦。咁所以就即係佢一樣都可以跟人行。係，同埋我哋出閘都唔使嘟啦。咁所以佢趁人哋出閘嘅時候都可以入咁。都係嘅。同埋佢真係打開嗰個閘係有一段時間嘅。係啊。所以都知。係啦，咁所以即係。好無奈。係啦，咁不如講開 TTC 啦，我哋又講下，我有幾樣嘢都唔係好接受到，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啦。TTC 咧佢係冇閘門㗎。其實我冇乜睇恐怖片嘅，但係我真係覺得有啲恐怖，因為咧。好機會有人擁你落去個路軌度啦，跟住就係因為呢度間唔時都有唔同嘅跳軌啦，或者係有啲唔同嘅 accident 啊。咁所以變到咧等地鐵嘅時候咧，你有冇發覺到啲人咧係會挨長期？會嘅，我都會嘅。係啦，你自己都會，但係反而我哋喺香港咧係唔會嘅，因為如果你挨長期嘅話咧，你上唔到地鐵嘅。你唔逼咗出去。係啦，你一直都入唔到去，因為你挨長期你永遠都係最後啊嘛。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個嗰個閘門嗰樣嘢係，我覺得有啲唔習慣嘅位就喺呢度咯。係啦，咁樣咯。跟住仲有就係另外一樣嘢，我唔知你有冇試過 TTC 咧，
我嗰陣時睇 Google 嘅，佢同我講我幾點到啦，但我等極都等唔到嗰班車。巴士係嘛？定係地鐵啊？巴士、地鐵都係。哦。係啦。OK。即係呢樣嘢係我就唔 get 啦。喂，你明明喺度寫住話8分鐘咁樣啦，譬如巴士8分鐘啦，喂冇嘅點解？等極都未嚟嘅，第二個8分鐘咯喎，咦第三個都嚟緊啦喎，即係都仲未有嘅咁樣，即係呢樣嘢都係我唔係即係習慣唔到、接受唔到，因為香港真係好方便嗰個，即係個時間真係嚟就嚟。Exactly 就係嗰個時間，我到啦咁樣，咁所以即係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先習慣到。你就話8分鐘啫，我試過咧，佢顯示88分鐘啊！點等？即係咧，因為我細佬咧係住比較即係上少少嘅位置啦。咁我每一次咧，我要上去，我都要搭嗰個，要喺嗰個 Finch 站度咧搭呢一個嘅藍色巴士，係咪藍色啊？York Regions 啊？係咪啊？我唔記得啦，即係總之藍色巴士。York Regions。係啦。咁我就要搭上去咁樣啦。咁啊有一次咧就係等巴士嘅，咁就佢話咧3分鐘，咁我諗住嚟啦，即係幾快啊，睇盡晒時間咁喺度等，跟住咧又係等極都等唔到巴士嚟啦。然後等咗一陣之後咧，佢突然間顯示88分鐘，跟住我心諗下，咁我仲等唔等啊？88分鐘，我等到幾時啊？我等到後日噶咯，呢個時係嘛？我等好耐88，唔係88個鐘，係88分鐘啫，唔係個幾兩個鐘之後。Sorry， 數學唔好，係啦，咁樣即係我好奇怪咯呢度。另外咧就係呢樣嘢我都覺得係有啲棘嘅個位，就係好似我之前喺downtown返工，即係每一日都要坐地鐵落去啦。佢係會間唔時咧落雨啦，尤其是落大雪啦。TTC 咧就一講你就知啦。係啊，因為我成日打嘛。係啊，TTC 咧就會突然之間停咗喺度啦，佢就會唔識喐咁樣啦，跟住然後就同 announcement 同你講話，我哋唔識喐啦咁樣，跟住落車啦你哋，咁樣，跟住然後我係試過我啱啱嚟嘅時候啦，我好驚，因為喺香港我嗰份工係唔可以遲到嘅，少少都唔可以嘅，即係啦，我好驚，因為我係較準時間嗰啲人，我準時嘅，我唔會早到太多，但係我會準時到。然後佢突然間趕咗我落車喎，我就心死啦，點算好啊而家？然後我嗰陣時係要通知我嘅上司㗎嘛，但我上司未夠鐘返工喎，咁呢度嘅文化係你唔好驚動你嘅上司㗎嘛，其實係，因為佢未返工嘛，佢未係 working hours，咁所以我點算咧？我落咗車之後，跟住然後announcement 就話我哋將會安排shuttle bus 俾你啦，但係將會啊嘛。然後你落到去，你問嗰啲 staff，冇 staff 企喺度㗎，因為佢未 ready 啊嘛。跟住然後我問個 staff，咁我想問幾時嚟啊架車？我哋都唔知啊！你聽到幾多，我都聽到幾多咯咁樣，跟住哇幾加拿大成件事，你明唔明？跟住我就心諗死啦，會唔會遲到？但係我發覺一樣嘢就係，我身邊嘅所有人咧，佢哋都好似唔係趕住返工咁嘅，即係呢樣嘢我覺得好神奇，好似得我一個急咁樣咧，即係人哋個個都係繼續咯咁樣，跟住落車咯咁樣，跟住我心諗哇！即係呢樣嘢係絕對冇可能喺香港發生，其實我覺得，因為香港如果遲少少，佢哋好猛陣㗎嘛，佢哋都會即係地鐵應該會 free 咗一程俾你咁嘅嘢，但係佢呢度一定唔會 free 一程俾你。勁投訴咯。係啦，跟住仲係即係好唔同咯，個文化上。因為香港人真係好中意返工㗎。係啊係。嗰陣時嗰個山竹啊，嗰個風打咗之後。黐線！你落咗之後即刻返工喎，啲樹冧晒都照返工，咩事又出嚟？係啊，即係呢樣嘢都係哇！我覺得好神奇啊！我覺得呢度我見到大家嘅工作文化咯，就係嗰個差異就喺呢個位咯，其實係啦。你話 TTC 趕你落車都好啊，你諗下佢唔趕你落車，半個鐘韞你喺車度，然後你冇得落車，然後你突然間急屎，哇！咁真係大件事。咁真大件事啊！點算啊？真係。係啊，咁真係大件。你有冇遇過啊？其實。我唔想喎，大佬我唔想啊，唔會啊，菜。你有冇遇過地鐵咁樣突然之間？有嘅，係啦，唔係急屎。係啦，有遇過咁嘅情況嘅。基本上咧，一逢
逢到冬天就最常發生㗎啦。係啦，我最嚴重有一次咧就係、好在係放工。即係未翻工都試過，但係咁啱都叫做翻到工嘅。係啦，咁就係真係放工嘅時候啦。咁然後咧我就其實我搭嗰條線咧得幾個站㗎咋。係啊，但係我諗大家都知嘅可能。你講得幾個站？最新手村咯，咪係啦，咁其實咧，咁我搭嗰程咧基本上係好短時間，但係咧我搭咗一個站，佢就趕咗我落車啦。佢話咧，我哋成條線都死晒㗎。如果我搭地鐵嘅話，我淨係可以搭嗰條線翻屋企嘅。咁跟住咧，我就落車啦。咁佢就話啦，其實佢都叫做快啦，即係佢廣播就話，其實我哋咧就會有呢個 shuttle bus 咧，就會安排你搭翻去即係你想去嘅站嘅咁樣，係啦，即係沿線嗰啲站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就真係信佢喎。咁我就上咗去樓上等啦。咁而當時咧係正值冬天嘅時候嘅，咁應該11、2月嘅時候喎，都開始好凍啦，同埋黑啦。我放工嘅時候個天黑晒㗎啦。咁然後我就跟住即係啲乘客啦，大家都係放工嘅啫，都一齊咁樣上去等啦。仲要過對面馬路等啦，而過對面馬路咧係冇，我記得係冇紅綠燈，即係冇斑馬線㗎。我哋係要橫跨嗰個公路喎，好危險啊！嗰條馬路大家一齊咁樣過去啦。好啦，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去等嘅時候咧，佢就話會喺對面嗰個巴士站會有 shuttle bus 啦。咁但係其實個巴士站咧勁細嘅，即係有遮擋嘅位咧，係我諗可以企到10個人度，但係我哋當時係幾十個人咯。哇！即使話有人咧係要企出去嘅，就算冇落雪都好難捱啊！冇落雪，但係超級大風。咁然後我就企咗喺個巴士站出邊，喺一個你當荒山野嶺附近係冇建築物嘅情況之下，你諗下嗰個風吹埋嚟係直吹你啊！然後咧我就等咗大概15分鐘度咧，就真係有 shuttle bus 嚟嘅。但係好可惜架 shuttle bus 咧係好少位，因為佢喺前面已經接咗一班人，然後佢嚟到呢度咧係好少位啦，有啲人又爭先恐後咁樣上啦，你根本就上唔到，因為大家都唔排隊啦，冇嗰個意識喺度啊，太多唔同國家嘅人啦。所以其實嗰陣時咧，我就梗係爭唔贏啦，係咪先？我一個咁細粒嘅女仔，我點樣可以爭得贏嗰啲大大隻嗰啲男人咧？係咪？咁然後我就算啦，咁再等下啦，應該好快會下一班嚟。咁接住落嚟嘅幾班咧，都係滿晒㗎。因為你都上唔到其實。我全部都上唔到喎。到最後咧，其實我係等咗差唔多成45分鐘嘅時間，我吹咗45分鐘嘅風。其實我中間係有掙扎過，不如 call Uber 啦。咁但係我又諗，好唔抵喎，撳一撳20幾蚊喎。仲要講緊你用咗3個幾搭咯。係啊，唔止20幾蚊喎，其實。嗰間我用咗差唔多3個幾加紙嘅車費㗎咯喎。咁我就諗緊，我冇理由唔等下。咁但係一路等都一路上唔到啦。咁然後咧，我最後真係搞唔掂，因為太凍啦，我頂唔緊啦。你諗下冇錢冇車就係咁㗎啦，係咪？我真係。我就喺度等啦，跟住最後我都係忍住，算啦，20幾蚊撳落去啦。因為太凍啦，其實。太凍啦，我就諗咩，以後都唔好咁白痴啊！但其實夏天45分鐘其實都差。我覺得 OK 嘅，同埋你夏天因為佢冇咁早天黑啊嘛。咁又係。同埋你諗下個天都黑啦，你諗下四周圍荒山野嶺，又唔知有啲咩人走出嚟。同埋你仲要唔係熟悉嘅站啊。係，我唔熟㗎嗰個站。主要係即係。總言之就係所有嘢加加埋埋，令我個感覺係好差嘅。然後我就從此之後咧，基本上佢一壞車咧，我就即刻 call Uber 翻屋企。我唔等佢啲巴士啊，因為你真係唔知道咧，除非你死火個站喺總站。我覺得。總站嘅話，其實你一定上到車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咧，我就覺得你睇下你自己等唔等咯。即係對我嚟講，我就想快啲翻屋企咯。夏天我都仲可以俾機會佢嘅，但係我試過咧，就係喺黃色線俾佢 drop 低咗我啦，即係我住 downtown 做嘢嘛。我嗰陣時仲要好記得，我係為咗睇戲拎早咗放工嘅。跟住你都知啦，加拿大其實時薪㗎嘛。跟住我已經即係我心諗，我特登拎早咗3個鐘放工，跟住就係特登，因為我約咗朋友去 Markham 睇戲啦。咁我又要翻去我原本住嘅新手村嗰度。跟住點知咧，好死唔死咧，我就喺嗰陣時咧佢就話喺 Queen 嗰個站嗰度咧掉低咗我哋喎。
跟住我就心諗死啦，我會唔會趕唔切睇戲㗎？因為我仲要上 Markham 啊嘛。係。因為我諗住同我個應該都朋友翻到嚟，我同我朋友一齊 Uber 上去 Markham 嘅。係因為我嗰時都係初頭嚟到，所以我就周圍問人啊，喺邊度搭 shuttle bus 啊，冇指示就係呢啲 staff 都係同我講話。我哋都唔知喎，可能你等一陣就會落翻去又有地鐵㗎啦咁樣，跟住我就即係俾佢講完之後，因為我又上唔到去啲 shuttle bus 啦，因為太多人啦真係，跟住係啊，勁多人真係喺條街度超級多人，然後 Sherbourne 唔係同埋Young Street 嘅 Young 街係 Young 街嗰條路咧得一條嘅啫嘛，咁全世界都喺個塞車啦，再加埋，因為 TTC 冇咗啦嘛，即係佢停咗，咁就變咗。嗰條路都塞㗎啦嘛，我就諗住 call Uber 啦，最明智嘅方法就好似你咁 call Uber。但係冇塞車㗎。然後我就發覺哇咁貴嘅點解？即係我唔 point 我嘅新手村啊，我淨係 point 喺我近嘅即係近呢度嘅嗰個位啦，轉線嗰個位啦，跟住哇點解都係咁貴嘅？因為啱街塞車。然後我發覺如果我 call Uber 嘅話，我可能個時間 take 嘅時間仲多過等 TTC 好翻嘅時間。係啊。跟住我就心諗死啦！我已經錢又少咗啦，跟住時間又冇咗啦。我究竟攞幾個鐘嚟做咩呢？唔知。跟住之後，成件事係 TTC 真係打亂晒我成個計劃咯嗰陣時。你提起我一單嘢啊！係。有一次我翻工嘅時間，我點解會唔記得咗呢單嘢嘅咧？就係我喺度度稿嘅時候。你咁啱講起，我提起咗我有一次咧，就係翻工嘅朝頭早。咁咧，我當時咧仲係住喺 Finch 站附近嘅。咁而嗰陣時咧，就係咁啱咧，我就係搭呢一個嘅 TTC 啦，翻工啦諗住。咁然後去到呢一個 North York Centre，好似係，係啦，即係一個站，跟住俾佢趕咗落車。跟住佢就話會有 shuttle bus 啦。咁然後咧，我因為之前試過咗我頭先講嗰單嘢之後咧。我就諗住我唔搭佢 shuttle bus 啦 ，call Uber 唔係，我就搭呢個 Go Train Go Bus 係啦 Go Bus， 咁我唔知原來 Go Bus 係貴啲㗎。我唔知啊。你唔知㗎？我唔知啊。咁跟住之後咧，我就上咗架車啦。咁然後咧，我就照拍卡啦。咁然後咧，我上咗車之後咧，佢竟然喺上面塞咗。因為咧呢個時候咧。TTC 派咗5-6架巴士咧，喺成條央街嗰度行啊，然後就塞住咗我搭緊嗰架咧高巴士。跟住咧，我記得我係塞咗15分鐘，我就覺得唔對路，我覺得唔可以啦咁樣。咁然後我就同個司機講話，不如你講真都一個站，我記得好似我就係需要搭一個站去到 Shepherd Yard 度轉車嘅。咁然後咧，我就同司機講話，可唔可以喺度放低我？因為我諗住行過去嗰個站再轉車咁樣啦。咁然後咧，佢就話都得嘅。咁我就照落車咁樣啦。咁跟住然後我最衰係咩？我唔記得咗拍翻卡啊。咁點算㗎？佢收咗我全程嘅錢，因為其實我可能搭一個站可能4蚊咋，然後佢收我全程只要7蚊。哇！即係最尾係嗰陣時我睇到。係啊！嗰陣時我啱啱嚟咗，我諗應該幾個月時間，即係啱啱就係翻嗰份工。因為分段收費佢。係。咁然後你知唔知我嗰日係蝕咗幾多錢咧？我係蝕咗3個3啦。首先喺 TTC 入閘啦，然後上高巴士啦，因為佢哋接駁係冇優惠㗎。然後我就蝕咗7蚊啦，因為我冇拍翻卡啦。10個幾啦。好黐線啊！我 call 到車啦。係啊。call lift 嘅話，其實真係朝頭早，如果你話冇乜特別情況，係真係60蚊港紙到。即係10蚊。係啦，10蚊加字啦，咁樣應該 OK 嘅，應該唔成問題嘅。然後我仲要再衰啲就係我行咗一段仔路去地鐵站再轉車喎。所以你睇下 TTC。好想死啊！我真係好掛住香港嘅港鐵。香港嘅交通係真係好方便嘅，無論巴士啊定係地鐵啊，因為就算地鐵如果佢有啲乜嘢延誤或者咩，佢真係好快安排到 shuttle bus 嘅，其實係啦，咁所以就係賺嘅，效率嚟講係真係賺。係效率嚟講係真係好好嘅，我都好同意嘅。TTC 咧勁污糟嘅，咁如果大家即係有睇過我嘅 channel，其實我自己都有分享過 TTC 嗰種污糟程度嘅。
就係你會見到一笪尿漬喺嗰個係啊座位度，即係佢衰在咧，佢唔似香港港鐵咁樣咧，係金屬嘅表面嚟㗎嘛。呢一度咧，所有嘅鐵路咧，佢都係絨面嘅。你知絨面㗎啦，其實勁難清潔啦，亦都唔會有人清潔啦，即係抹都難㗎嘛。頭先我講到有 homeless 喺嗰個地鐵度㗎嘛，佢哋會瞓覺啦，然後佢哋會喺嗰度去廁所啦，係啦，咁然後佢哋整濕晒啲座位啦，就會可想而知咧，其實嗰個座位係幾咁污糟嘅。所以你有冇坐啊？我有，我頂唔緊㗎，即係因為我之前都有掙扎嘅，係啦，我就諗坐唔坐好咧，坐唔坐好咧，但我心諗，唉，都係算啦，因為實在太攰啦，無論翻工嘅時間定放工嘅時間。咁我都忍唔住都係坐，算啦，快啲翻屋，即係翻屋企快啲換咗佢就 O K 啦。係，快啲沖涼，係啦，快啲清潔自己就算啦。係啦，同埋我真係因為我唔係好慣着短褲嘅，同埋我工作需要我都唔可以着短裙或者短褲啦。咁所以其實通常我都係着長褲嘅時候，我覺得算啦。但係如果大家着短裙短褲就千祈唔好坐啦。同埋咧，有陣時有冇睇過？你講開座位咧，最近都有新聞講話有啲人擺啲釘喺度啊！冇喎呢個。擺啲嗰啲針喺度啊！咁所以其實針係咩針啊？打嗰啲針筒嗰啲咯。哇！每一次你坐之前都要檢查清楚個位係咪，唔係有純粹係乾淨污糟咯，而係因為會吉 pat pat 㗎嘛，即係會流開花啦。唔係啊！我有機會打針嗰個人有愛滋。係啊，你唔知㗎，跟住黐鬼線。係啊，所以其實呢樣嘢都要留意咯。但係我都會坐嘅，因為我都好攰，即係嗰陣時有陣時喺單攤翻工啦，放咗工差唔多個成粒鐘先翻到屋企喎。係啊，唔坐對唔住自己，係唔坐對唔住自己啦。係咪？但係污糟咁我都知嘅，咁咪擺開啲件衫咯，消毒咯，翻嚟咁樣。唔係你眼見就話針筒嗰啲可以見到啫，之前話有塞添啦。係啦，呢啲我哋都睇唔到。喺 homeless 身上跳出嚟嗰啲啦。係啦，好痕。你真係睇唔到，我就好痕啊！好驚啊！喂，唔係喎，你張凳仔要消毒喎，我條褲坐咗落天呢度。OK， 冇問題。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另一樣我最接受唔到嘅嘢咧，就係 condo 其實係可以隨時容許嗰啲管理人員入嚟嘅。係啦，咁當然咧，佢哋係即係佢哋入嚟檢查一啲電器啊，或者你話暖爐啊嗰啲咧，之前咧其實佢哋係會有個通知俾你嘅。咁但係呢樣嘢對我嚟講，其實都唔係好接受得到嘅，係因為咧我好擔心嘅位咧就係萬一我唔喺屋企咧。我屋企會唔會有機會失竊嘅？因為咧，你唔知道即係啲管理人員佢哋個手腳乾唔乾淨㗎嘛。頭先我都講到啦，呢度犯罪率都好高啦。佢哋如果入到嚟檢查嘅時候，佢哋可能真係手腳唔乾淨，見你啊有啲即係有時候有啲人佢唔覺意漏咗啲嘢喺張台度，即係可能你話隻金撈啊咁樣，係啦。咁佢哋會唔會因為咁樣而攞咗你啲嘢咧？咁樣係啦，或者佢哋可能趁住叫做檢查嘅一個房子啊，跟住就可能入咗去間房啦。因為我哋啲房咧其實係冇得鎖㗎，係啊，都冇鎖㗎，即係其實任何人入嚟，你基本上一開嗰個門咧，已經入得嗰間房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就會好驚，即係呢啲人會唔會咧？因為尤其是佢哋係會有大鎖匙㗎嘛，佢哋入得嚟檢查，基本上佢哋都有大鎖匙。咁就算唔係佢哋本身喺度做緊嘅人，萬一佢哋打龍通咁，即係可能佢啲朋友，係啦，咁可能借住入嚟，可能佢傾偈啊，定唔知點？因為我唔熟悉個運作啦，但係都唔排除有咁嘅事發生啦。咁萬一佢大鎖匙俾人偷咗，然後入咗屋，然後撻嘢，咁點咧？日本同韓國都有類似嘅例子咧，即係有人入咗屋，然後偷嘢嘅，或者匿埋咯。冇錯。我睇好多劇就係佢哋會匿埋。你睇啲咩劇啊？係會匿埋喺嗰張台下面啊！係，哇咁奇怪好恐怖我覺得咁。唔係啊，酒店啊，日本酒店啊，咪有個外國女仔去日本旅行，跟住發現咗個床下底匿埋咗個男人啊！好驚啊！咪就係呢個不位咯，即係我相信個女仔應該係有鎖門嘅。咁佢究竟點樣入嚟咧？就一定佢偷咗嗰個 management 嘅鎖匙房或者房卡。即係因為佢哋基本上 management 應該有個通用嘅房卡嘅。係啦。清潔要嚟放。Yes， 一嘟你就入嚟，咁你諗下啦，哇幾驚！你覺得我就覺得而家個概念就係同酒店差唔多，即係對我嚟講。講起 condo 咧，我除咗呢樣嘢我覺得唔習慣，仲有一樣嘢我都唔習慣。其實就係我哋 condo 每一個
unit 咧都有個 alarm 嘅，因為呢度係一定要噶嘛。要啊，係啊但我覺得幾好嘅喎。係好，跟住但係佢每個月都會響一次嘅，即係好嘅，因為火警演習咁樣，即係演習啦，你當係咁。但係有陣時咧，佢會失靈噶嘛。我呢度都算好嘅，冇試過凌晨響嘅。係。即係通常都weekend 嘅時候7點幾響咁樣咯。咁但係一個大好嘅一個 weekend，咁我就要早啲起身咁樣咯。我屋企有養貓啦，咁佢每個月都會驚一次咯，因為要響一次啊嘛。咁失靈嗰啲都會咯，咁但係都冇辦法，我都翻咗工啦。咁係啦，即係呢啲位咯。同埋因為香港咧，如果你話響警鐘咧，通常都係走廊出邊嘅。係啊。佢唔係喺個屋入邊。係。咁個應聲上面咧，就視乎你個大門究竟有幾咁 block 住啲聲音啦。係啦。即係你話會唔會好大聲咧？厚啲定薄啲？係啦，厚啲同薄啲。咁但係我哋呢度咧就真係咧喺個入邊嘅。係。佢仲要佢唔係警鐘嚟嘅喎，佢係 B 嘅聲音。係。咁其實係好煩躁嘅，即係我哋無論喺廳，即係你話喺玄關個位會有一個啦，而係我哋房係會有個嘅。哦，係啊，你係唔係㗎？我係淨係得我房門有一個啫。房門係咯近房咯，即係你而家就係得呢個，唔係啊嗰度都有。同埋嗰個喇叭嚟㗎，佢講嘢㗎呢個係 announcement 嘅時候。我哋兩個都聽到㗎喎，無論佢 announcement 定係佢嘅響聲都聽到。我哋係房有個，然後咧近門口嗰度有個咯。哦。咁所以我係好嘈㗎。但係呢樣嘢其實係好嘅，非常好。係啦，尤其是香港發生咗一件大事，即係啦嗰個大火之後，我覺得哇加拿大喺呢方面係做得好好嘅。係好安全。呢個真係要讚一讚佢嘅。但係都即係我覺得都可以講一講呢個咯，係。另外咧，仲有一樣嘢我都唔係好接受到嘅，呢樣嘢真係成日都突然之間停電咯。哦。成個 area 會停電啦，第時咧。落大雨啦、大雪啦、大風啦，我係試過有一次咧喺屋企啦，跟住我望出面，因為隔離座同呢一座都近嘅，然後我就望住咧，點解嗰邊熄燈咧，噗咁樣熄，跟住然後就到我咯咁樣，我點解我都停埋？骨牌效應。係啊，呢個係好似骨牌效應咁樣咧，你係唔會知道幾時有翻電噶嘛？哦。係啊，你淨係純粹可以喺 Hydro 嗰個 app 嗰度睇佢大概係大約幾點有電。有冇經歷過停電啊？我冇經歷過停電，但係經歷咗一個類似跳 fuse 嘅狀態，就係佢突然間咧，就係有一次我放工嘅時候啦，又係咁翻嗰陣時我仲住喺舊嗰個單位喺 Finch 附近嘅。咁嗰座大廈其實都舊㗎，差唔多成我諗接近20年樓齡，我諗都有。咁總言之就係佢個單位係好舊嘅 setting 嗰啲都好舊啦。咁你突然間咧，你 feel 到咧好大聲，嘣一聲，全屋嘅電係突然間係靜晒、閂晒燈，所有嘢 run 嘅嘢係停咗落嚟，然後突然間嘣一聲跳掣咁樣。係啦，就係跳掣咁，然後開翻燈喎。哦。跟住咧，但係我哋發現咧，屋企嘅大型電器咧係喐唔到嘅。例如嗰個焗爐，佢係本身你焗爐係有個時間喺上面㗎嘛，件事冇晒咯。我哋燈嗰啲開到啦，煲水嘅水煲係可以煲到水啦，小型電器係 OK 啦，可能係維持有限度服務啦。然後咧，我又發現咧，熱水都冇喎。我又要煲係咪啊？佢其實下邊有機會係喎，我真係唔知，我估係啦，可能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就係我係個熱水係暖水嚟㗎咯。然後我就諗死啦。點沖涼？跟住有嘢講。係等咗1個鐘度，嗰陣時我記得係6點零發生呢單嘢，咁我等到7點幾，然後打電話落去，佢話唔知發生咩事咯。其他單位都係咁樣。唔 sure 啊！我哋有冇拍人哋門？喂，你屋企係咪咁啊？即係唔會㗎嘛。咁你咪喺度等咯，跟住然後又睇下佢個通告會唔會有啲咩跟進啊？咁樣可能發生啲咩事啊？你話俾我知，跳 fuse 又好，咩都好啦，係咪？咁又冇喎，跟住我等到真係唔得喎，我真係要沖涼喎，然後我真係走去沖涼喎。凍水。暖水，佢 keep 住可能都仲有啲水。最近㗎。有啲熱水，已經係舊年嘅事啦。冬天嚟嘅都係。近入秋嘅時候。都開始涼。都開始涼㗎啦，真係。咁然後咧，我就真係死啦！我真係硬住頭皮，真係用啲暖水嚟快啲洗咗個頭。係啦，跟住快啲沖個涼。係啦，咁我個 friend 就選擇唔沖涼嘅，佢覺得冇乜嘢。即係佢覺得咪第二日朝頭早咯，但我趕唔到，因為我翻好早啊個時間。我冇辦法啊！咁然後我真係話，我真係整唔到，我真係沖涼。然後你知唔知好死唔死？冇任何通知情況之下，佢好快。係。到10點鐘，我個雪櫃又有翻燈啦，個大焗爐咧佢又有翻個時間啦。
跟住我 friend 就可以沖熱水咯。你沖多次好慘啊！然後最慘係咩？我洗完頭之後咧，可以用啲小型電器噶嘛，咁我就吹頭啦。個風咧勁細咯，我吹到勁耐個頭先至乾咯。咁其實咧喺呢一單嘢之前咧，都有另一單嘅，就係我嗰時啱啱到埗，我附近間街咧租咗一個 Airbnb。Yes， 係啦 Airbnb， 又係嗰啲舊樓咯，總言之，住咗大概5、6日到，發生咗單嘢就係停水。嗰時正值夏天嚟嘅。OK。係啦。好熱喎！好熱啊！隔咗第2日夜晚啊，我先沖到涼啊。我都有一個朋友咧，佢嗰棟大廈咧好離奇嘅，經常性停電停水嘅。停水咧嗰個密度咧，可能係2、3個禮拜就停一次。每一次一停水咧，都係喺啲繁忙時間，即係人哋沖緊涼嗰啲時間停。你吹佢唔漲嘅喎。跟住就會 call 我啦，可唔可以嚟你屋企沖涼啊咁樣？跟住就舉家嚟我屋企沖涼咁樣。好似第3世界國家，我記得咧香港係唔會咁樣咯。香港咧係買嘢咧，你係實數噶嘛。係。10蚊就10蚊，你唔需要另外再俾 tips，亦都唔需要再俾 tax 嘅。除非食飯，你要俾10% 嘅服務費。係啦，呢個加1啦。係啦，加1。香港就係但係茶餐廳嗰啲其實基本上唔使噶嘛。係。我嚟到呢度咧，哇！睇到個標價，哇好平嘅咁樣，一直都覺得哇開晒 filter 咁樣啦。加埋稅其實都唔平嘅喎，然後加完稅之後，你去餐廳食嘢又要俾 tips 喎，你唔俾 tips 又唔得嘅喎。係啊。因為佢哋可能會追出嚟。default 咗15% 以上咯。因為我數學都好差。係。跟住又要諗，哇！咁10幾個%之後咧，佢有出張單嘅。一嘢就可能飆到18% 咁樣。咁你唔想咁勁㗎嘛？如果佢 service 好好就話啫。我未試過去過一間餐廳，我係願意俾18嘅。係啦，18、20咁樣，即係你西餐廳嘅話15、16咁樣。開始起㗎嘛，但係佢係好快就已經18、20、25咁樣咯喎，你就會人哋俾部機你，跟住咧你又尷尬，因為你喺度撳緊電話喺度計緊數，跟住人哋知道你計數，佢又唔走㗎喎。係啊，佢望住你㗎。佢會望住你，跟住睇下你俾唔俾 tips 咁樣，即係呢啲位係我覺得我唔係好習慣到。我都真係試過咧，我細佬啦，同佢女朋友啦，同我 friend 啦，咁就諗住去食一個韓國菜。咁呢間韓國菜咧，其實我都知其實佢個價錢係唔平㗎，因為之前咧就係 Blackpink 有嚟加拿大，即係多倫多開演唱會，又有一間專門係食咩牛腸嘅鋪頭，咁然後咧佢就夜晚好似宵夜會去嗰度食咁樣啦。但我唔係因為 Blackpink 嘅，因為我唔中意 Blackpink 嘅。其實我去過韓國好多次，但係我都冇食過牛腸。因為韓國太多嘢食啦，你啲嘢排曬，未必會揀啲。係啦，咁所以我就好似依間食牛腸唔錯喎，聽講係韓國人主理啦，咁我就好有信心就諗住去食啦。咁由4個人嗌咗3樣嘢，係冇嗌嘢飲嘅。然後最後埋單咧，連稅啦，連 tips 咧，係俾咗差唔多成1200蚊港紙。都好貴喎！以韓國嘢嚟講係超級貴，講緊一個人係300蚊港紙喎。講緊嗌咗3樣嘢啫喎，嗌咗一個烤牛腸，一個土豆排骨湯，跟住另外一樣我唔記得咗係咩，好似豬腳啊。係啊，豬腳啊，好似係啊，嗌3樣嘢啫喎。另外一樣嘢我都有啲接受唔到嘅，就係我哋嘅電話費同埋上網費。每一年咧。佢哋都會靜悄悄地咁樣加你幾蚊幾蚊嘅。每一次咧要打電話上去 customer service 嗰度同佢講啦，然後同佢再做 price match 啦。每一年都要做呢樣嘢，重重複複咁樣。我咧已經做咗第3次啦，先可以 adjust 翻嗰個錢啦。你都叫有得 adjust 啊！我哋過去舊年啱啱經歷咗一次加價，冇。佢唔俾你？唔俾啊！佢想我哋咧再用埋佢個流動電話。如果我哋轉佢先肯減喎，同你個情況一樣咯，都係冇通知嘅情況之下，係直接就加咗價，到我真係交錢嘅時候先發現原來加咗5蚊咯。係啊！嗰間5蚊係貴㗎喎。係啊，同埋佢本身呢度嘅電話費同埋上網費都唔係平。我覺得貴啊，屬於。我啱啱嚟嘅時候電話費都貴㗎，即係都要成40幾蚊，但係得個10 G， 上網費好貴啦，89蚊啦。哇！係啊。家居上網費呢？家居上網費89蚊啦。咪就係咁我而家咁我平過你當時喎。係啊，跟住我係同佢丟咗因為過咗幾個月之後，我問身邊嘅鄰居啦，
佢哋交緊幾多錢啦？會唔會去到89蚊咁貴？因為其實89蚊真係貴嘅。好貴。你諗下89蚊，即係差唔多成100蚊、600蚊港紙喎，係啊講緊係，即係我覺得係誇張嘅。仲要我唔係成日都喺屋企噶嘛，我應唔應該 spend 咁多嘅錢落嚟呢個上網呢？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本身我電話費都貴啦，40幾50蚊得10 G 啫喎。係啊。10 G 好少喎，講緊以前無限噶嘛。係啊，你要諗下香港嗰個邏輯係，佢如果要留住你，佢係要減價噶嘛。係啊。仲係越嚟越平添。係啊，佢竟然同你講我冇啊，冇 offer 俾你啊咁。一個新嘅人嚟到呢度生活啦，有一樣嘢都唔習慣嘅，就係 chit chat 文化。係。而家我好好多啦，因為始終我都留咗喺度3年半啦，即係都有翻吹水嘅能力啦，係啦，跟住 chit chat 文化，因為人哋一見到你Good morning，how are you？How was your weekend？一開始我係心諗死啦點答啊，好真係要同你講，我唔係好熟嘅啫。係啊，我都覺啊。係我喺屋企做咩關你咩事？要同你講，講句早晨咪算咯咁樣。即係 Good morning 咪算咯。係啊，而我係有認真答嘅時候，原來對方冇認真聽。係啊，冇認真聽。哦，咁樣即係純粹that's good 咁樣就完啦喎，跟住所以到而家我留咗喺度3年幾啦。係。可能人哋問我how was your weekend？ 我可能就all good 就算啦，因為其實人哋其實唔係真係想知你做咩，你過成點嘅，純粹係打開個話匣子咁樣，跟住純粹話 hi how are you？ 跟住 good 咁樣，跟住 everything is good 咁樣，跟住但其實唔係想知你想點啊？你有冇呢個？初頭嚟嘅時候係真係幾唔慣嘅，同埋咧我喺香港係唔會無啦啦同你 chat chat 噶嘛，即係同時可能翻工嘅時候，喂咁樣咯，或者最多咪早啊、早晨啊咁樣，係啊，喂你食早餐啊？哦好啊咁樣，即係可能呢啲都係 chat chat 嘅，但可能都係短句好少，我點會答你？即係我會好認真噶嘛。如果你問我 how was your weekend， 跟住我就會答我就會開始諗啦。我星期六做咗啲咩咧？係咯，我星期六做咗咩啊？我又打掃啦，跟住我去咗Costco 買嘢啦，跟住我又睇一套戲，我答邊樣好咧？我就喺度諗啦。咁然後咧，我初頭嚟嘅時候，因為唔係好慣啦，同埋我都覺得自己英文唔係咁好嘅，咁我就答good，very good，good，係啦。跟住後尾咧問多咗幾次咧，我就開始答我留咗喺屋企啊咁樣，係啦 ，I stay at home 咁樣，我都會答呢啲啦，即係文法嗰啲我已經唔理啦。你最尾就會問到佢 How about you？ 你跟住掉翻個波俾人咁樣。我冇啊！你冇啊？我冇啊！應該要有，因為我就會 How about you？ 唔係，因為我好想咧翻。你知唔知翻工個朝頭早你根本就唔想應人啊嘛？有時候。係。跟住你仲要，我已經答完你問題，我心話完啦，咁我好啦，我做嘢啦。答咗我要答嘅嘢啦。我發覺呢度嘅加拿大人咧，我每一個禮拜問佢咧，因為佢問咗我先噶嘛，咁我問翻佢啦，佢都係做 laundry 嘅啫，每個禮拜都係清潔同埋 laundry 嘅啫，咁所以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咁that's good 咁樣。我反而冇問翻人哋 how about you 咯，即係我可能就係可能人哋問你 how are you， 然後我答完，我會問翻人哋，咁你又點啊咁樣咯，我會咁樣，我慣咗係呢一種表面嘅 chit chat 咯，係啦，我比較少，我唔知喎。唔係對答㗎。我嘅同事好似我而家暫時我嗰個部門嘅同事係冇問我。How was your weekend？佢而家睇到嘅話，希望佢會問下你咯。識聽嘅話，即係佢反而冇問我嘅 weekend 係點喎。Hey Sharon，how are you？How was your weekend？ 都係早晨喎，完咗嘅。It's okay, next week I will ask you。我覺得 OK 嘅，係啦，但係因為咧有時候唔止係同事啦，唔識嘅人都會㗎。係啊。就算我哋有時候去超市咧，即係可能找數嘅時候啦，要俾錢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個員工都會問你。How are you 咁樣，咁然後我都係要答佢very good today，跟住然後佢就會，我就要問翻佢，How are you 咁樣，咁佢又會答翻我咁樣咯。咁而家咧我係習慣咧做呢樣嘢嘅，有時候可能我到 Costco 嘅時候咧，我都要 call 呢一個嘅車嘅，咁我一上車我基本上第一時間咧就已經 How are you 人哋㗎，係啦，即係已經搭嚟搭去，跟住然後搭車期間咧又會傾下偈啊咁樣，即係而家已經好習慣，之一嚟已經係 chit chat 啊，用英文溝通啊。同埋最尾會講句 Have a good day。Yes 我如果嗰日咧，我朝頭早
去 Costco 啦，咁然後我就會 have a good day 咁或者 have a nice day 咁樣。咁如果走嘅時候，即係例如佢車翻，我又再 call 車翻屋企嘅時候咧，我就會我學到一句啊，佢哋會講 have a good one 咯。係啦，即係因為嗰日已經完咗嘛，即係你唔可以再 have a good day 啊嘛。Good night。good night，係啊。同埋平時我哋咧 condo 咧搭 lift 咧，啲人都會同你講。係啊。佢出 lift 之前話 have a good night。跟住我就會thank you you too 咁樣，即係我都會答咯，即係個過程係冇傾偈，但係會有呢啲位。係講起呢個喺 lift 度遇到你嘅鄰居嗰樣嘢啦，我都有試過，因為我身邊嘅鄰居咧都唔係我哋香港人嚟嘅，成日都會撞到，因為我翻工時間佢哋就翻工翻學咁樣啦。咁有一次咧，我隔離鄰舍咧，佢出嚟，我又出嚟啦，跟住大家入 lift 啦。佢突然之間，因為我未瞓醒嘅其實，跟住佢就突然之間就同我講 Hi，Good morning 咁樣喎，跟住我Good morning 咁樣啦。我心諗嚇又嚟啦，即係因為我係啱啱嚟到嗰陣時，其實真係招架唔住呢啲咁樣問候嘅。跟住佢就話：哦，你而家翻工啊？咁樣，跟住我話係啊。咁樣，跟住然後我又好尷尬，跟住佢話such a good day 咁樣啦，跟住之後我就有咩咁 good 咧？跟住你都未出門。係啊，佢就開始就問我：你係咪都要出downtown翻工啊？所以你咁早出門口啊？跟住我話唔係啊，我喺屋企附近翻工㗎。跟住我哇！人生勝利組喎咁樣，跟住然後我就唔知點樣招架，跟住我心諗快啲到啦咁。而家因為都住咗喺度一段時間啦，跟住然後隔離鄰舍都冇搬過嘅，我都冇搬過，咁所以大家都好熟悉大家啦。見到面咧，即係唔會尷尬啦，打招呼啦。然後有陣時可能大家同一時間開門咧，佢就會講話：哇！我哋又同一時間，我哋又同一時間出門口啦，咁巧嘅咁樣。本身唔習慣嘅嘢都變成習慣咗咯。係習慣一叫。咁即係其實呢樣嘢應該接受唔到，應該係一開頭嘅時候接受唔到。係啦，一開頭，所以我一開頭嘅時候都講話放一個新嘅 newcomers 嚟到，又唔係接受唔到，應該話係未習慣。未習慣到嘅一樣嘢，係咁樣咯。我覺得起碼要大半年之後先會習慣。我諗要喎。係。即係你重點係你一定要翻咗工先咯。係啊！即係如果你話我每日我未有工翻嘅，我每日就係去超級市場，我真係唔得。我都未得。係啊，因為你翻咗工之後，你會同多咗唔同嘅人去溝通啊、相處啊咁樣，咁所以就變到你都會大家都係咁嘅啫。其實佢都唔係想知你點嘅啫，咁樣即係你 get 到多啲嘢咯，係啊。因為暫時我哋公司都叫做係 diverse 嘅文化，即係嚟自唔同國家嘅人，咁所以我哋基本嘅溝通語言係英文嚟嘅，所以都慣咗嘅，亦都有加拿大本地人，所以呢啲 chit chat 咧係存在嘅，每一日都要發生嘅。係啦，即係見到嘅話都會問How was your weekend 咁樣，How are you 咁樣，即係呢啲。我個部門冇啊，冇人問我啊，How was your weekend。係時候啦，如果你佢個部門嘅同事見到嘅話，其實都可以問下 Sharon 咧，How are you？How was your weekend 嘅咁樣。除咗呢個chit chat文化之外啦，咁仲有一樣嘢咧，我都叫做唔係好接受到，係啦，就係關於醫療問題嘅。係啊，我到而家嚟咗3年幾啦，好老實講，我到而家我都仲未有 family doctor 嘅。我都冇。都唔容易揾嘅。同埋要近咯，主要係你信任度高咯。係啊，同埋我好想揾翻啲我識聽佢講嘢嘅，即係廣東話啦。嘅意思，因為好多 terms 我係唔識聽。梗係啦，你都要突然間講個學術名。我始終我嘅行業唔係做醫生。我都唔知我咩病咁。我唔係讀醫啊，嚇！即係咩咁樣？係啊。我都冇睇過醫生嘅，但係咧，如果我要睇醫生嘅話咧，我都要去 walk-in 嘅 clinic 啦。係啊。我當時咧，因為我份工嘅要求啦，我喺入職前要做一啲身體檢查嘅咁樣嘅，咁所以咧我係冇 family doctor 嘅關係，我要去 walk-in 啦。當時係非常非常之難揾 walk-in 嘅，成日都 full 嘅 walk-in 係11點就截龍咯喎，朝早。咁奇怪？咁如果你唔係11點前去到嘅話咧，11點後去到嘅話咧，咁你就冇得睇噶咯喎！前因為香港睇醫生係落個樓下，跟住之後你排隊輪下等下咁就會等到噶啦嘛。你有冇試過去醫院啊？哇！冇喎，真係好彩啊！touch wood。香港咧？香港有公立醫院啊嘛，係咪？有排過。
即係我記得好似嗰陣時讀緊書胃痛啦。3-4個鐘以上都，我當年啊3-4個鐘以上都走唔甩。3-4個鐘已經好短啦，其實。係。因為我喺呢度，我之前做嗰份工咧，有試過陪小朋友去睇醫生啦。我同佢最尾 total 係等咗6-7個鐘，佢先上到去病房咯。其實真係一個折磨嚟嘅，等咁多個鐘。雖然啊，嗰段時間有人會嚟睇下你啊咁樣，但係你6-7個鐘其實係好長時間。所以你有事嘅話，究竟係點算好呢？就係有事等到冇事，最接受唔到呢，就係呢度周圍都係大麻味同埋喪屍嘅，都係。尤其是係單攤個情況會比較嚴重啲嘅。自從大麻合法化咗之後呢，就幾乎啲人呢係當佢普通煙咁樣食嘅，係啊，你就會好容易喺條街度呢，隨時都聞到嗰陣味嘅，係就真係唔係幾好聞嘅。衰就衰在呢，佢哋就圍住呢喺度食大麻嘅。係。即係你諗下嗰陣味係幾倍幾何級嘅嗰個味道咁樣攻過嚟啦，咁同埋尤其是咧，我哋住 condo 咧，我哋會有露台噶嘛，就好興噶啦，逢星期5晚或者星期6晚 party 大麻 party 咁嘅款，就真係企晒喺個露台度，好臭，就係咁噴啦。跟住如果你開窗嘅話咧，幾乎佢都會吹晒入嚟噶啦。落單攤嘅時候咧，咁單攤就會有好多 homeless 啊，或者精神失常嘅人啦，佢哋都會食大麻嘅，因為佢哋應該有政府資助攞咗啲錢津貼，係啦，佢哋攞咗錢去買大麻，咁佢哋就會周街食完之後就喺度，即係你會見到一條條喪屍喺條街度行㗎嘛，其實個情況都幾恐怖嘅，即係呢樣嘢我都係幾接受唔到嘅。另外就係哇，非常之貼近大家最近嘅情況，就係天氣非常之凍啦。係啊！經歷咗2次嘅冬天之後呢，我真係好深嘅感受。我想講，我一踏入10月一開始涼呢，我就開始病。而家其實係病緊啦。我係由10月尾開始病到去我11月，其實我翻咗轉香港，跟住翻香港嗰段時間我係冇病。我翻咗嚟之後1個星期，又病過。我又病，我病到我而家2月啦，2月頭啦，我都冇好過咯，係斷斷續續咁樣咳啦、流鼻水啦，會有呢啲係啦嗰啲情況啦，即係會 keep 住係咁。舊年又係咁樣啦，keep 住我記得去到差唔多2月尾定唔知3月，個天氣開始回暖，我先冇咯。夏天就真係冇嘅，即係春夏入秋都冇，但係一到10月尾我就開始嚟了，即係因為我個人我氣管可能比較敏感啦，總言之一吹到風索到啲凍空氣咧，我又開始咳咯。我覺得佢凍都唔係一個問題。但係佢令我病係一個問題，因為真係好辛苦啊！你話淨係流鼻水，我覺得都仲可以接受，但係咳就真係唔 OK 咯。因為一咳嘅話咧，就可能咳成個月咁樣。係啊，我已經咳咗成個月啦。係啊。係好辛苦，你夜晚係瞓唔到覺，基本。係啊。你食咗藥咧，你個喉嚨係會仲乾噶嘛？係啊。再咳犀利啲咯。係啊。所以你嗰啲咩咳藥啊、咩泰諾啊嗰啲係完全冇用㗎，唔 work 㗎，完全。所以我覺得呢樣嘢都係我自己都有感受，因為我就多你少少啦，你嘅年份係啦，就多你少少。係。咁呢一年係真係好凍，我覺得，即係我都經歷咗叫做第4次嘅冬天。因為我10月嚟嘅我嚟嘅時候，真係好凍啊！今年我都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寒底嘅人嚟嘅，係啦，跟住然後哇，日日都咁樣負20幾啊！最凍到係大風雪，係咯，即係呢啲係從來咁，即係呢3年幾嚟我冇經歷過。我嚟嗰年你嘅冬天咧係唔凍㗎。我記得舊年我都覺得唔凍嘅，我就原來係咁㗎。加拿大又話咩好凍-30度嘅冬天，原來係咁㗎咋。然後今年咧係真係好凍㗎。哇！咩事啊？你諗下學校嗰啲都停咗課啦，即係大風雪，有2次大風雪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好奇怪咯。唔係奇怪。啊，唔係我哋好奇怪。OK， 我哋接受唔到嘅。係啦，但我有問過加拿大人，我好中意問加拿大喺度生活開嘅同事，我問佢係咪 normal 嘅多倫多啊？其實可能幾廿年前嘅多倫多就係咁樣咯。係啦，因為你嘅菌咧好似好毒咁樣，好極都唔識得好咁樣。我覺得係一個加強版嘅 COVID 咯。咳啦，即係咳1個月咁樣。係。就算你食幾多藥都好啦，好似我早排上2個禮拜咧，我係個鼻咧濛到咧，
係如果唔噴鼻嘅話，我根本唞唔到氣啊！係肚屙咧，我都試過，即係一日屙7次咁樣咧。我喺香港係未試過咁樣。一日7次郎。即係呢度啲菌咧係毒過以前嗰啲菌咯，好似係，同埋 long lasting 啲，好勁啊佢哋。我聽聞你之前唔係話你飲咗2大支驅藥水咩？係啊，加加埋埋。主要係 Costco 嗰隻大支裝係啊，飲咗2大支嘛。Costco 嗰隻係再大啲㗎嘛，比起 Shopper 買。黐撚線你上癮㗎喎！我冇上癮啊，但係真係病啊！你明唔明？我明啊。係啊，我真係病咁。我都唔想啊，但係真係病，每一次病同埋我而家係翻香港，我都會特登配啲藥咯。係啊，如果唔係就即係香港，因為我哋本身喺香港食開嗰啲。有家庭醫生開嘅藥或者係啦，咁樣食開嘅話咧就係我都有喎。係啊，要好似文房三寶咁樣。文房四寶啊 ！sorry， 文房四 cut 咗佢，唔 cut 㗎，一刀不剪㗎我哋。哇！文房四寶咁樣。同埋補充多少少就係冬天就係會有黑冰咯。啊，好跣啊！好跣啊！係啊，即係我哋一般嘅雪 boot 咧都唔能夠防跣㗎。係啊，踩雪係 OK，但係如果你話融冰嘅時候咧，咁啲雪就會變成冰咯。係。即係有段階段可能佢會又一凍一熱一凍一熱咁咧，佢又融下啲，跟住又結翻冰，融下啲結翻冰，跟住就會變成冰，佢就唔係雪面咯。咁所以行嘅時候咧，係真係我哋見到有同事咧。係跣親嘅，係真係成個踏落地下嘣一聲。佢本身話唔跣嘅，跟住然後佢自己嘣一聲，跟住我即刻，我都係行第二條路啦。跟住我哋轉咗第二條路行咯。之前有朋友係咪因為嗰個冰咧？我記得有講過話跣親，跟住跌斷咗隻手。係啊，跌斷咗隻手。好恐怖喎呢單嘢！不過呢個後話我哋之後可以再講嘅。時間都唔係太多啦。我哋今集咧就真係講咗好多我哋接受唔到加拿大嘅一啲嘢啦。當你聽到呢度嘅時候，咁可能你就會諗。咁你又嚟加拿大？你咁唔中意？係你咁唔中意？係咯。咁你又繼續喺度住嘅，你移居啫嘛，你翻香港啦咁樣。咁但係當然我哋都會發現一啲咧加拿大好嘅地方嘅。好正嘅嘢。好正嘅嘢，即係值得我繼續喺呢個天秤度喺度徘徊。係啦，喺度諗其實都會有正嘅地方，我都繼續想喺度再探索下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下一集。第2集就會講下咧加拿大好正嘅嘢，拭目以待大家。係冇錯，今集就到呢度啦。好啊。係啦，咁因為第1集啦，咁希望大家即係多啲支持我哋啦。如果你咁啱 look 到嚟我哋呢一個嘅 podcast 啦，咁都希望你哋可以係俾個 like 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如果你哋都有類似我哋對於加拿大嘅呢啲睇法咧，都歡迎你喺樓下咧係留言話俾我哋知嘅。因為我哋有時間咧，我哋都會覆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好啦，咁今集就到呢度咯。好啦，拜拜，都幾順利今集啊！拜拜。